嗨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咧就玩 Minecraft 就係 EP12，我哋而家一開始咧就個準確要爭分奪秒，就係今日要拎到鑽石啊！咁希望大家開心啊！爭分奪秒啊嘛！咁我上次咧就即係趁冇拍片嗰陣時咧就播咗啲嘢嘅。就擺咗喺上面有格書，有箱度嘅，即係擺咗喺個箱度。唔落喺呢度，睇呢度先，都一定會有啲嘢嘅。冇什麼嘢。哇！咁大嘅呢個礦，太靚啦！I love this礦。咦，又有鐵，張白多謝。嗱，呢條片呢，就直至到我哋揾到鑽石為止嘅。講下笑啫，如果揾唔到呢，都要完結嘅，冇可能成世啊嘛。但又冇可能成世揾唔到。咦，又有鐵。加掘到啲鐵㗎啦。哎，掘唔到啊！咦，嗰度係咩？擺啲火把先，好黑。又有鐵，靚到爆。有這樣啊，穩咯。OK。1980年今日，廣東物理號爵士喺立法局宣布實施復必界政策，新措施規定遣返所有內地非法入境者。法例又禁止高度製品工作，並非嚴厲處罰聘用冇身份證人士嘅僱主，又強制市民要提供身份證。哇！唔好扣咁多血啊！咩嚟嘅？揾到啊！我好開心。冇嗨到啲用啊！冇嗨到啲用啊！以防萬一咁開心，冇可能要死咗佢㗎嘛？係咪先？咦？但係咁神奇，點解呢？可能頭先搞到，可能頭先擺咗，蝦少少，繞落嚟，唔俾你落，要溶漿啦！高！鑽石，咁多粒嘅，哇，好多粒啊！神奇！咦，掘埋呢啲先，開心到。嗱，4粒，咁都算開心啦嘛！咁快就揾到鑽石啦，呢度有鐵。好開心啊！冇加死！哇，嚇死人咩？冇掘咗鑽石先。又係鑽石，好開心啊！咦，多要幾多粒啊？而家神奇不倒杯11粒，yeah！咁我哋依家係咪夠班啊？先拍咗3分鐘啊！咁啱未啦，3分鐘唔通就完咗咩？梗係揾多啲鑽石，但係可能揾到啲鑽石有啲難。好啦，就掘埋呢門去。哇！黐線，下面嘅係 lava。梗係唔會冚完啦，係嘛？咁開心，無謂掃興啦。可能今日啲鑽石運真係開心啲，再揾到啲睇下。避免以防萬一，但係啦，係咯都唔好。哇！好多lava呢度真係。嚇死！
好難上去喎。我上去先，擺低啲鑽石係以防萬一一定咗。冇晒石頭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大把掘多啲先。好，再掘咗14嚿啦！跳啊！跳！咦，咁快夜晚？剩低4嚿，仲有1嚿，唔緊要啦，就喺度攀山涉水上去，都係冇可能。用嗰個上去啦，橫掂咁有米咯。第一件事，梗係擺低啲鑽石，冇死啊！鑽石喎，大佬，係人都開心啦，係嘛？咦，點解擺咗啲火把？是但啦，哇！衝啊！衝到咗啊！開心啊！Land Simulator 靚波。咦？啊呢度。咦？咁就第一件事就擺晒啲鑽石，啲鐵呢啲都要擺低啦。就瞓覺。今條片就拍咗6分鐘，未夠班啊！咁咧，咁就梗係要繼續掘啦。咁頭先嗰個礦咧，就應該好開心嘅。咁咧，就繼續去嗰個礦度揾。咦？不如整到鑽石過去先啊！可能我哋要入地獄探險嘅，所以都。我拎石啦先，我打啲沙粒。咦！我一下就跌咗，真係開心。拎心。Yes， 係咪啊？開心啊！係咪錯㗎？唔係啊，刮㗎，做乜啊？有人屈我話係錯㗎喎，你覺得鑽石咧，邊個夠膽錯啊？係錯都錯到最多啦，係嘛？你個八達通又唔知躝去邊？邊個啊？佢肯定係個鑽石唔夠勁，所以我喺度話我錯㗎喎，可能羨慕我啦，係嘛？咦？整個工作台，大家應該知道我想整咩嘅，但係好難估嘅。呢度頭先屈我嗰個人咧，就同我講想咧同我玩 Minecraft 喎，咁等佢入嚟啦。咦？但係佢手機冇電喎，真係開心。有出年鋪啊嘛？唔應該。咦？我哋要做翻正經嘢先。咁我哋要拎。咦？唔記得咗又整咩添？唔係，係用咯。做乜？加咧？哎呀！哦。做咩啊？就係唔記得咗大鐵啊！3嚿鐵。誒！眼前一宗鐵。令你驚訝翻一招，得1嚿係價錢，嗰個係價錢啊！人哋拍緊片㗎嘛，唔通即叫你入嚟？你開一啲嘢啦！冇鐵桶啊，要整鐵桶啊！哎，呢度有嚿鐵，希望多幾嚿啦。咁樣掘會安全啲。3嚿、4嚿、5嚿、
喺度仲有冇？好擔心㗎，冇㗎。咁，呢度唔記得嘅。咁咧，咁就整3個鐵。大家都知我要整鐵同筆水，然後筆啲用岩㗎啦。筆啲用岩，然後整黑曜石啊嘛，係咪先？要鑽石稿啦，唔通唔落地獄咩？好啦，咦，仲有7嚿嘅嘛？勁啊！發生咩事啊？黐線，咁明嘅？我除咗係上面嗰啲啫，唔通有筆？是但，應該冇筆嘅，係應該有筆嘅。掘咗佢，好。咁應該係筆用岩好啲咯，我覺得。鐵桶，喂！好彩，安全着落。喂，安全着落，唔好嗌咁大聲。忍者，路。眼中一粒釘，揾到用岩料，就拎翻把劍咧，就安全啲嘅。又要搭翻啲嘢上去，係咪要掘翻啲石頭？咦？抄住冇咩？唔好嘈啦，人哋拍緊片㗎。做咩事啊？好病啊！再掘到把咁爛晒啦！哦，跌咗落嚟喎！哇，有紅石喎！咩啊？紅石啊，正啊！當你呢啲有錢人梗係啦。no 用岩嚟嘅啫，冇咩嘅。好啦，衝啊！我搭上去，我哋要搭上去，搭啊！哇！嚇死我，仲會跌落去添，水周圍都係㗎啦，係嘛？所以咧，聰明人咧係會上到去先擺水嘅，因為就喺度驚發生意外。跑酷之神，跑唔到我就會死，哈哈哈哈！跑酷之神的力量就是這樣，巧你咩？巧，真的巧。也衝！忍者神閃，呢度應該有水啊！冇同我講冇閪水，哈哈，冇閪水。有個名。攞食啦。好，仔落擺啦，希望冇出石頭。噔！嘛 ？What the hell？ 睇嚟咧就要整多啲啊！真係好似唔得掂。啊！我明啦，咁係咪又要落多一次啊？好煩啊！又要落多次啊！用鑽石稿啦，橫掂咁多鑽石。